因為仲有3年幾左右咧，呢個屯馬線嘅總站就會喺碼頭區發生啦。咁究竟點解個業主今次肯蝕幾10萬而走咧？大家都知道啦，我好多時都係睇一手樓，今次咧同大家睇2手樓喎。點解咧？因為喺屯門入邊咧嘅2手盤咧個盤源咧係非常短缺嘅，特別喺碼頭區個位。如果你想揾一間海景咧，真係好艱難，真係啲客係排住隊嘅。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一個城市景，即係望翻去對面兆禧苑嘅樓景嘅。咁究竟點解個業主今次肯蝕幾10萬而走咧？究竟呢個單位質素又係點咧？大家睇一睇個單位。我哋入門口，大家見到一個長方形嘅廳啊。咁你可以擺埋飯台同埋梳化係冇問題嘅。咁景觀方面咧係望翻對面學校。咁我而家開咗窗㗎，大家感受下啲聲得唔得？嚇！咁馬尾海灣咧其實都係比較寧靜嘅。咁呢邊咧就擺放冷氣機同埋一個窗俾你。咁形成呢間屋咧係有啲對流嘅感覺，大家睇下。咁我哋睇一隻廚房先，廚房就喺入口嘅左手邊。咁大家見到呢個有個雪櫃位啦，咁呢個廚房嚟嘅。咁好難得，而家仲可以有咁寬闊嘅廚房咯，仲有窗添。咁我哋睇下房。咁呢度第一間房嚟嘅，咁埋尾咧，基本上就全部都有窗台嘅。咁今日天色唔係咁好啊，但係佢都夠光嘅，見到。咁下低咧就係呢個輕鐵站啦。咁呢間就係房啦。咁呢個就另外一間房。咁景觀都係望返對面學校啦。咁呢個對流窗，咁嗰邊就係避風塘。咁大家見到咧有啲滑梯嗰度咧就係會所啦。咁佢有泳池嘅，咁唔錯嘅一個屋苑就。咁我哋睇埋個浴室，呢個就係浴室。咁都改咗個企缸。廳嘅長度就14尺，咁我哋度翻個廳嘅闊度，大約就有9尺。呢間房就8尺3寸長，闊度就5尺1。另一間房長度係9尺6，闊度係6尺3。咁去到最後啦，咁點解個業主會放賣呢？其實大家都知道啦，樓市係由高位跌落到低位，響今年嚟講呢，係一路路咁攀升落去嘅。講真嗰句，如果揸住貨嘅業主或者一啲朋友仔見到咁嘅時勢，梗係想乘機去換一啲新嘅嘢啦，或者一個投資回報高啲嘅產品啦。大家唔好唔記得我，因為其實我都係做地產，我都係帶人睇樓去賣樓嘅。因為好多粉絲咧，可能佢揾咗其他嘅朋友仔啊，咁好多時我哋喺街啊見到佢啊，或者同事嘅客見到佢咯，咁所以大家唔好唔記得我啊，記得 WhatsApp 我。提供多啲意見俾你哋，希望你哋好似我做過嘅客人一樣咁開心，可以好快咁樣買到個單位啦。咁下集見啦，記得訂閱我 channel 啊，我係 Johnny 啊，拜拜。